好啦，又係我哋阿茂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嚟到Glasgow 啦，咁就今日第二日睇落咧陽光普照。其實頭先落雨咧，就落到濕晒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特登帶嚟一啲新嘅食物咧，俾 Glasgow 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包括腰果酥啦、開心果酥啦、老婆餅啦，同埋開心果酥嘅。咁我哋仲有好馳名嘅鹽酸齋啦嚇。咁咧，正所謂行船爭解纜，月餅咬茂先啊！咁我哋今次咧就特登係未放低個種啊，甚至大家未拎起個種，我哋都有月餅去俾大家去試食啦。咁我哋咧就有嚟緊中秋節咧，亦都有唔同嘅口味嘅月餅嘅。我哋大約8月初啦，我哋就開始去到俾大家預購噶啦。咁就趁呢個咁好太陽，我哋同大家行一行Glasgow嘅市集，睇下有啲咩睇啦。咁喺呢度Glasgow嘅市集咧，其實都好有香港嘅特色啦。我哋維他檸檬茶嘅售賣機啦，唔好睇佢咁靚，其實咧偽嘅售賣機嚟嘅，咁啊全部都係影出嚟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啲咁嘅攤檔嘅喎，仲記唔記得我哋大排檔啊咁樣樣咁唔係假㗎，佢真係有嘢賣㗎，裏邊有奶茶飲㗎。咁咧仲有呢個大排檔啦，咁都好有特色嘅。呢度全部咧都係Glasgow一班義工啦，去到搭成一啲嘅場景，咁都好有特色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睇到啦，哇，幾人山人海，因為今日星期日啦，琴日咧就踢波，咁樣咧就有好多人咧都唔出嚟啦，咁啊全部谷晒今日嚟，咁希望咧今日咧就亦都會生意好啲啦，同埋咧大家都玩得開心啦，咁呢度就有個飛髮鋪啦，852香港人髮廊，咁啊有機會咧嚟試翻個靚髮啦。咁咧前面咧就做緊件好嚴重嘅事，就係咩嘢咧？冇火龍啊，冇錯。喺香港大坑咧就中秋節就冇火龍，喺 Glasgow 呢度咧，趁呢個香港墟市咧就冇火龍啦。你睇下一條龍，龍精虎猛咁樣樣走埋嚟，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啦，本地人都有一齊參與我哋冇火龍嘅，佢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玩嘅遊戲。琴日咧我都試過冇火龍啦，咁咧就冇想象中咁攰嚇，都幾好玩。咁其實就大家好開心咁樣揸住條龍都揈下揈下咁樣樣，咁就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意義啦嚇。咁紮呢條火龍其實都唔係好簡單，我見到都咁咧就攞啲麻繩啦，攞啲鐵扣啦，咁啊勾住佢。咁咧就其實都要冇嗰時都好危險嘅，咁因為個鐵扣咧好易撞親人。好啦，我哋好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去到一個香港墟個舞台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啲嘅歌唱嘅表演啦，同埋一啲嘅民間嘅活動啦。咁頭先都聽到一啲嘅隱約聽到啲風笛聲啦。咁其實香港人有一隊呢個蘇格蘭嘅銀樂隊啦，咁佢哋咧就吹嗰啲蘇格蘭嗰啲笛咧，咁都幾好聽嘅咁啊都融入翻我哋呢個本土嘅文化啦。話咁翻，我哋就去到呢度一個熟食區啦。咁呢個熟食區咧就有唔同嘅熟食啦，包括有啲串燒啊、雲吞啊、之類嘅嘢啦。咁呢度咧仲有一檔港式奶茶啦，都係一個做奶茶嘅朋友做一啲機器喺度賣嘅。咁除咗呢度個熟食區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一個呢邊亦都有一個熟食區啦。咁都係賣一啲唔同嘅香港嘅地道嘅小食，包括有啲雞蛋仔啊、碗仔翅啊、腸粉啊咁嘅嘢啦。話最緊要呢度有啲咩嘢啊？仲有試食添，你睇下啲咩嚟嘅咧？呢個地瓜條，我咪影下呢個係咩嚟㗎？幾有型，幾好食嘅呢個地瓜條。仲有呢個香葱餅啦，懷舊香葱餅啦，咁呢個都幾得意。咁呢個咧，其實咧呢個地區咧，其實係一個本地嘅市集嚟嘅。咁我哋叫做好多本地嘅攤檔咧，都喺度擺檔嘅。咁其實一個幾旺嘅地方啦。自從香港人嚟到搞咗個每一年嘅香港人市集之後，舊時咧其實係一個死場嚟嘅，咁唔係好多人參與。咁但係咧
多咗香港朋友過嚟之後咧，咁就會多咗啲特色啊。咁呢度咧好似鴨寮街咁樣啦，賣埋啲辣力十雜嘅嘢啦嚇，因為本地人嗰部分嘅話咁啊可以大家睇下啦。我哋今年咧已經第3次過嚟呢度啦。我哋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個綠色嘅棚裏邊去到做嘅。如果大家睇翻我哋網頁嗰個相咧，亦都可以睇得到。咁我哋喺呢個棚裏邊去到做一個市集啦。咁當年咧喺裏邊做咧都好有特色啊。咁啊個裝修亦都好靚啦。咁我哋應該可以揾到翻嗰啲個裝修嘅物料啦。咁亦都係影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好似女人街咁樣樣啦。咁啊賣下啲飾物啦、衫褲啊、鞋襪啦咁樣樣。咁都幾特別嘅嗱，估唔到即係喺英國呢個咁嘅地區啦，咁都有啲咁地道嘅攤檔啦，咁啊都幾有特色。係啊，咁我哋就行多2分鐘，咁我哋就咁啊帶大家睇一睇呢度，感受下呢度嘅熱鬧氣氛。趁呢個今日天氣好啦，咁啊可以周圍去行下。咁如果陣間落大雨嘅話咧，就要提早收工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好好珍惜呢個時機。咁我哋又翻去我哋香港嘅市集嗰邊啦。咁見到前邊有個路牌，呢個路牌都好有特色，都係我哋香港啲義工搭建出嚟嘅。佢叫沙福道叫通渠王冇錯。咁咧就我哋扮演翻香港一啲安全島嘅一個特色啦。做翻呢個真係好匪夷所思咁都做到出嚟咁全部木板做嘅啫。離遠睇咧就唔係好覺，就好似真嘅一樣。有埋我哋個路牌啦，都係幾有特色嘅。咁舞龍咧就舞到去個台呢邊啦。咁其實咧就有一個打龍餅嘅儀式啦，同埋舞功夫。呢位師傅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叻嘅打功夫真係幾有功架，就哇不得了，真係唔睇得都打得其實真係有翻少少功夫嘅根底先做到啦。條龍都聽個龍點。好，3、2、1起，條龍就即刻龍精虎猛。係啦，我哋琴日就係咁玩啦，幾開心。係啊，龍都向我哋鞠躬啊！今年真係大家身體健康，龍精虎猛好啦，咁其實我哋睇到好多本地人啦，都好熱鬧咁樣去睇緊呢啲咁嘅嘢啦。咁其實透過呢啲咁嘅活動咧，都將香港一啲嘅文化特色飲食都帶俾本地嘅人啦。So anybody would like to take a photo, capture time, because the next one will have the photo. 好啦，咁咧今日我哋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就我哋睇下出年咧有冇再機會過嚟呢度參加個市集啦，再俾一啲唔同嘅嘢大家睇下咁到時見啦，拜拜。